點解我哋要瞓覺？唔係，其實我都幾中意瞓覺，瞓覺係我嘅 hobby。係應該係每個人嘅 hobby，應該每人咧都有每日都瞓1/3時間覺。應該要咯，但係唔係個人都係咁嘅。Abalona，你都唔係咁啦。係，但起碼每日都做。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搞乜咁科學第34集。呢個係由一個數學老師兼科普 content creator， 同埋一個生物醫學博士兼醫科生傾下偈，順便探討一下有趣科學知識嘅 podcast。我係 Keith， 讀數學嗰個。我係 Abalona， 讀生物嗰個。每集我哋每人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有關科學或者數學有趣嘅故事同知識。喺今集，我會講點解啲冇可能發生嘅嘢係一定會發生嘅咧。我咧就會講可唔可以用念力減肥。今次就由我開始先啦。喂 ，Abalona， Hi， 你好嘛 I survived。 ？How？ 你做錯啲乜嘢，所以有機會唔 survive 啊？我有時都有少少懷疑人生嘅，點解要 sign up for 啲咁蠢嘅嘢？例如錄 podcast 都未至於有生命危險嘅，但係我上個 weekend 做嘢，我真係覺得有機會有生命危險。係咩咧？你做咗啲咩咧？喺呢個英國冬天嘅日子，天寒地凍，去玩一個有機會跌落水，同埋都幾扯嘅帆船嘅 training weekend。哇！係幾多度咧？我想問呢個體感溫度。個溫度咧就唔係超級凍嘅，睇下視乎大家嘅 reference point 係咩啦，3度左右啦。但係你要想象係你喺戶外吹住風濕身，你係有跌落水嘅？梗係冇啦。哎呦，你話濕身啊嘛？但係就係啲浪都大到入，第二日大風少少都有啲濕身啦。哦，即係冚上嚟。係啊，咁個體驗係點嘅咧？咁咧我係超弱雞，係名副其實嘅弱雞，因為咧呢種帆船咧，即係可能帆船唔同嘅設計有唔同啦，但係呢種帆船係特別需要大力先至運行到嘅船嚟。係。咁咧我又唔係特別大隻，又唔係特別大力，咁啊所以係都幾高難度嘅。同埋我做嗰個位咧，都係負責喺船頭啦，嗰度食咗大部分風同埋浪啦。咁你係負責咩啊？喺唔同大細嘅帆船咧，視乎係譬如2個人開嘅帆船，即係細隻少少啦，或者我哋今次玩呢種係叫做中型左右，就係4個人玩嘅。然後啲大啲可能8至10，咁再大啲幾十個人嘅一隻船都有嘅。咁每個人都會有佢嘅崗位，咁我喺呢隻船度嘅崗位就係船頭嘅位咯。咁即係做咩啫？船頭嘅位哦咩啊？你即係齋企喺度，即係你做呢個Titanic 咁，你齋企喺度 I'm the top of the world 咁啊？我個船頭唔係嗰個船頭嘅，只不過喺因為大部分人喺絕大部分時間都會留喺嗰個船艙嗰個位，咁你想象一隻帆船嚟，大家唔係太熟悉帆船嘅話，你當就算一隻卡通帆船，因為帆船嘅重點係咩？就係有帆啊嘛，咁帆船個帆要點樣動咗喺度，就係有個桅杆啊嘛，英文叫 mast， 係啦，咁你就當一隻船，然後有個 mast 有一支嘢喺度啦，然後嗰個船艙大部分都係個 mast 以後嘅，即係唔係真係 Titanic 嗰個船嘅頭嘅最端嗰個位嚟，係桅杆以後嘅位置，只不過我個位置係排第一啫。OK， 咁要做啲乜嘢咧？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training weekend 嚟嘅，都幾 intense。佢係 suppose 係用嚟 train 一啲想去比賽嘅人。咁喺帆船比賽入邊咧，就通常會兜幾個圈，即係視乎個比賽點安排啦，就會安排你要 upwind， 即係逆風兜上去，然後再順風兜落嚟，咁樣兜2個圈咁樣。咁係喺唔同嘅包括逆風或者順風嘅情況下，都要用唔同嘅帆。咁唔同人嘅崗位就係點樣控制幾時邊個帆上邊個帆落，然後啲帆有幾鬆幾緊咁樣咯。咁大概就係做呢啲嘢。同埋揸舵嗰人就負責控制方向咁樣。OK， 所以都係好體力勞動嘅嘢啊。係啊，冇錯。點解你冇跌落水啊？冇 content 咯，你即係期待你話跌咗落水咁啊？咦？但係好神奇嘅就係因為我太驚會好凍咧，我真係着咗好多件衫，多到我係冇一刻覺得凍。哦，OK， 咁幾好啊。係咪壯舉啊？都幾好。
講起呢個 training 咧，我講俾你聽，我最近呢一年暫時學嘅一樣新嘅東西啊，就係我近排學緊呢個爵士樂啊 ，jazz 啊，jazz piano 咁啦。咁咧即係同各位聽眾講一講我嘅鋼琴嘅生涯咧，就係唔係好多嘅啫。係以前學過 classical 啲，跟住之後就轉咗去彈啲 pop 啊，即係走去夾下 band 啊，然後學過下少少編曲啊，即係好基本嘅嘢啫。咁咧，但係咧近年有個頓悟就係，因為我上年年尾就喺度思考，有啲咩嘢係我呢一世人如果唔做咧，我有機會會後悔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我人生想學下 jazz 咁咯，因為一直都想學，但係冇 formally trained。即係我買過好多書嚟自己彈啊定成啊咁樣，咁但係我想知道真正學係點嘅，咁於是咧就決定今年要做啦咁啊。OK，咁點啊？咁 so far 咧個感覺咧都幾正嘅，即係因為好耐冇學過琴咧，我覺得有人指導你做啲咩係好好嘅，即係你好明顯就發現啊，有人即刻會 point 到你有啲咩錯，然後示範俾你睇，跟住叫你做幾次，即係有 feedback 係好好啦咁樣。但係咧，因為 jazz 其中一個最重要嘅環節就係即興啦。咁因為 Ablona 都學過 jazz 噶嘛。咁咧，我嗰個阿 Sir 咧，第一日我入到去 say 個 hi， 即係自我介紹完之後咧，咁就坐低啦。跟住佢問我，你有冇聽過啲咩 jazz 嘅歌啊？我都有嘅，即係好基本嗰啲咩 Autumn Leaf 啊嗰啲啦。咁跟住佢話好啊，我哋而家就 jam 下 Autumn Leaf 啦。咁跟住就要 jam 啦，即係你喺冇任何 context 要彈啲咩嘢嘅情況下，佢就你第一次咧就彈個 head， 即係彈一次個 melody， 跟住咧就會我哋 loop 2次呢首歌，但係呢2次咧就你自己就要即興啦，就 improvise 啲嘢啦，然後最後咧再彈多次，就係咁啦。好啦，我哋開始3、2、1咁啊！哇，未埋位已經要嚟了啦，係勁緊張，好似去學車咁啦。你揸啦咁就揸咁咯。咁但係都係好有趣嘅體驗，即係我覺得係重新即係有一種學新嘢就係咁嘅感覺啦，就會手心出汗啊，跟住就好緊張，好緊張會彈啲好 embarrassing 嘅嘢啊咁但係個老師好好咁啊。我發現咧我面對其中一個最大嘅困難咧，就係練琴啦。因為我發現就所有嘢咧都係原來唔練係唔得嘅。咁梗係啦。係啊，咁但係咧作為一個成年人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原來真係冇乜時間練琴啊，係啦咁咧就最近同個 friend 嘅 gathering 咧，即係Ablona 都喺度嘅，我哋中學啲 friend 啦咁個 friend 咧就係一個豎琴手嚟嘅，即係一個professional 嘅 harpist 啦。咁我哋 shout out to 我哋嘅麻煩朋友，但係豎琴超勁嘅 Lilian Kong 啦。係啦，大家下面自己搵 link 去睇下佢啲嘢啦，好正嘅佢。咁咧我就問佢，喂，練琴冇時間點算啊？好難啊練琴。佢話梗係要練琴啦，就同 Ablona 一模一樣啦，即係梗係練琴最難啦。咁佢就俾咗個提示我咧，就係每一日練15分鐘，點都好練15分鐘。好好啊呢個建議，係咪啊？係咯，跟住我同翻個 Jazz 阿 Sir 講咧，佢都話呢個係好好嘅建議喎，就係因為15分鐘好似唔多啊嘛，咁你每一日做少少，係啊，好過有一日你專登要花個時間練1個鐘，咁 which is 梗係好啦，但係你好難發生噶嘛呢件事。係，咁我而家咧就有個 ritual 啊，就係希望每一日無論點都好，幾攰都好，我都要逼自己坐喺個鋼琴面前15分鐘，我會開個 timer 就15分鐘，就坐低就要練嘢，同埋我寫咗個 list 係一開頭練嘢做啲乜嘢。即係譬如我邊啲 scale 我要練，邊啲 fingering 我要練咁樣，咁跟住咧就一坐低就練嗰啲嘢，15分鐘完咗。如果我想繼續嘅話，我就繼續；如果唔想咧，就停咁樣。好好啊。係啊，我覺得希望繼續到落去咁啊。哇 ，OK， 期待 Keith 嘅演奏啊。係啦，冇錯。咁就係咁啦。不過我覺得最主要就係學嘢咧，都讓我重新認識多啲教育係點嘅事啊。因為有陣時教咗好耐，就覺得嗰啲嘢好 obvious。turns out 原來學新嘢真係好難噶，你真係會好緊張噶。係啊，加油啊，學生！
係我哋要做 lifelong learner。冇錯，大家一齊 embrace 呢個好緊張嘅感覺就啱噶啦。就好似我哋而家好趕住時間要喺限時之內錄完呢個 podcast 一樣。去啦，好，今日咧要同大家討論下啲同機會率有關嘅東西。咁咧首先問你一個好 classic 嘅問題先，你覺得如果我有10個人喺度，裏面有2個人同一日出世，即係同一日生日嘅機會率高唔高咧？如果有10個人，我記得有數學老師計過出嚟噶，係都幾高下噶，即係好似一班肯定有2個人係一樣生日咁樣。其實呢件事係好唔 obvious 噶。嗱，我哋試下 walk through it 啦，即係如果聽眾冇聽過呢個叫 birthday paradox。咁咧，想象下2個人要同一日出世嘅機會率咧，其實好低噶嘛。一年有365日。係啦，即係一年我哋當366啦，即係計埋2月29號嘅special baby 啦，咁啊。咁咧就你要2個人同一日出世咧，就係366%。即係話咧，大概係0.27%，好少嘅。咁如果3個人其中有2個同一日出世咧，機會率點計咧？Turns out咧，其實都唔難計嘅，因為至少有2個人同一日生日咧。我哋計嘅方法咧就係計下有幾多機會全部人都喺唔同嘅日子出世。然後我哋用佢嘅相反咧，就係至少有2個人同一日出世啦。咁你想象咧就係，譬如假設 Ablona 喺某一日出世咧，譬如 Ablona 1月1號出世嘅咁樣，咁我要同佢唔同咧，我就只能夠喺366日裏面咧揀365個日子出世啦，因為唔可以撞到 Ablona 嘅1月1咁啦。係，咁所以我要唔撞中 Ablona 咧嘅機會率就係365%。係，咁下一位朋友咧，佢要唔撞中我哋，咁所以佢哋嘅選擇就少咗啦。佢要喺366日裏面揀剩低嗰364日。因為唔可以撞中 Ablona 嗰日，又唔可以撞中我嗰日，咁所以佢就係366%啦。乘埋咧就係呢3個人唔係同一日出世啦。咁然後用1減咗佢咧，就係佢嘅相反啦 ，which is 就係3個人至少有2個係同一日出世啦。咁相收咧3個人嘅話咧，個機會率都好低嘅，即係0.8%。OK， 係啦。咁去到10個人咧，即係我哋頭先個情況咧，就係根據頭先咁計咧，就係計翻譬如 Ablona 1月1，我咧就唔可以揀中 Ablona 嗰日，即係我有366%365嘅機會率。下一個就係366%364嘅機會率，再下一個咧就係唔可以撞中呢3個，或者係366%363嘅機會率，而之類推去咗呢10個人乘埋一齊，咁然後1減咗佢咧，就係呢10個人裏面至少有2個人同一日生日嘅機會率啦 ，which is 咧就係11.6%。所以都頗大噶啦，已經即係11點幾啊。咁我問你啊，你估下一 group 人有幾個人就會至少有2個人佢哋出世係同一日嘅機會率咧，同擲公字你估得中嘅機會率一樣咧？即係話係一半咧。嗱，3個人係0.08啦，10個人係11.6% 啦。20個人係啦，差唔多係23個人。所以23個人裏面咧就有一半機會 at least 有2個人咧係同一日出世嘅，咁所以你個數學老師就講得啱啦。大部分嘅班都應該多過23個人噶嘛。係，咁所以咧，大部分嘅班咧都有多過一半機會咧係會有2個人同一日出世嘅。咁 which 都喺我嘅成長嘅歷程裏面咧，每年都基本上有嘅。係，係啦咁樣咯。咁所以都係point out 2樣嘢啦。第一樣嘢其實人類咧都對機會率呢樣嘢咧，其實冇乜好 intuitive 嘅 sense 嘅，即係佢你會咦好神奇喎呢件事，我以為係啲好大嘅數，因為一年有366日啊嘛咁，但係 turns out只要有23個人咧，就已經去到一半啦咁。係啦咁啊，咁但係第二樣嘢咧就係原來咧我哋都可以用概率呢個方式咧去認識呢個世界。咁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2個喺概率 probability 裏面咧都幾重要嘅 law， 係我覺得大家應該要識，但係同時間咧佢解釋到好多嘢嘅。咁咧問多你一條問題啦，就係咧如果我擲一粒骰仔咁普通嗰啲6面骰啦，擲到1嘅機會率係幾多咧？1/6。
冇錯啦，因為六面裏面有一面啊嘛，我哋當佢係 fair 啦，每一面都有機會。咁但係我想問，係咪意思即係話我擲6次呢粒骰仔就會至少出現一次一咧？唔係，點解唔係咧？我記得學過嘅，係應該係1/6加1/6加1/6。其實咧好難解嘅，因為咧1/6機會，但係實際情況咧又唔係1/6嘅，因為有陣時你可能會6次裏面擲到2次一，有陣時可能1次都擲唔到噶嘛。係，咁點樣理解呢件事情咧？就係原來1/6呢樣嘢咧，唔係喺擲6次呢個情況下咧，佢會表現得最明顯嘅。意思即係話，假如我今次唔係叫你擲6次啦，我叫你擲6萬次。你估喺6萬次裏面，大約有幾多次係會擲到1咧？應該係1萬次，大概1萬次就大約係1/6啦。咁turns out咧就係原來概率呢個概念咧，當你做咗一個動作好多次嘅時候咧，慢慢個 event 出現嘅頻率咧就會同個機會率，即係個概率喺呢個 case 係1/6，就越嚟越似啦。咁呢個 rules 咧就叫做大數定律啊 ，law of large number。意思咧即係話咧，當你做一個動作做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你越嚟越有機會 approach 個真正個比率咧，或者真正發生嘅比例咧，就會越嚟越似計出嚟嗰個比例。咁個原因咧，其實喺概念上邊咧係好易理解嘅啫，就係如果擲6次骰仔，我要佢出現唔係1/6咧，其實係好容易嘅，只要多一粒唔係1，或者只要多一粒係1，佢已經唔會係好接近1/6啦，因為個基數好細啊嘛。咁但係如果我擲6萬次呢粒骰仔，佢個比例要唔接近1/6，即係 let's say 佢個比例要接近1/2咁樣，咁佢就要好多粒骰仔好好彩或者好唔好彩咁樣完全擲中1，或者完全擲唔中1先得啦。咁所以越多 sampling 或者做呢個動作越多咧，佢就會越接近真實我哋計出嚟嗰個機會率啦。咁咧呢個咧就係 law of large number 啦。咁turns out要證明呢件事情咧係好後期先證明到嘅，因為有好多人就 speculate 啊，度嘢就度多啲好啦，即係度多啲就會準啲啦咁樣。咁大家都覺得好正常啦，呢件事係咪先？係。咁但係真正要好 concrete 咁證明佢咧，係都幾後期發生嘅事情嚟嘅。咁真正證明到呢件事情咧，就係1713年嘅時候。你所謂嘅後期都300年前啊嘛。係啊，但係講緊一開頭咧，用呢樣嘢即係講做得越多，佢就會越接近個 empirical statistic 啦嘅概念咧，係我唔知你有冇印象Cardano 講嘅，即係 Cardano 就係其中一個去用數學去 duel 大家，然後跟住喺個中途就大家發現咗呢個 imaginary number 嗰個人啊咁啊。喺我哋好早期對決嗰集，係，咁咧就喺15年嘅人嚟嘅，已經講緊呢個 idea 啦，但係真正證明到咧，或者好 concrete 咁樣寫到佢出嚟咧，就係講緊1713年，即係用200年時間去好 concrete 咁證明呢樣好 intuitive 嘅東西咁啦。係，咁呢個概念就係咁樣嘅。佢哋就話咧，總之 sample 越多，個平均值咧就會越嚟越接近你真實計到個期望值啦。咩意思咧？假設我同你玩個遊戲，擲公字，擲到公咧就俾10蚊你，擲到字咧你就要俾10蚊我。咁譬如頭10 round 咁樣。咁呢隻 game 平均應該係賺幾多錢嘅？0咯，係嘛？因為應該有一半時間你賺到公，有一半時間賺到字，咁所以平均咧應該係冇贏冇蝕嘅。但係你信唔信有個人走出嚟話我頭10 round 贏咗錢啊？咁樣信係咯，因為會好 fluctuate 噶嘛。你可能係擲咗好多公，跟住字咁樣，即係你有機會擲到公同多個字嘅機會咧係。都係有嘅，而且係唔係冇可能發生嘅東西咁樣。但係如果佢擲1000次、1萬次咧，平均嚟講咧，佢要賺到好多錢嘅機會率咧就好低啦。係，因為佢要好好彩咁樣擲到多啲公嗰啲字，而且係好明顯嘅，因為你有萬嘢啊嘛，咁啊。咁所以咧 sampling 越多咧，佢就會越嚟越趨向個真正嗰個期望值或者個 average 啦。
係咪有少少似 sampling size 咁啊？係啊，就係個 sampling 就係講緊你做呢個動作做咗幾多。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哋做實驗嘅時候要咁多，越多人越好咧？就因為我可以 eliminate 咗啲 fluctuation，同時間可以了解呢個情況。我中意舉嘅一個例子咧，就係假設我有一袋錢喺度啦，全部紙幣嚟嘅，有100張，我話俾你聽，但係我唔俾你望入去，我只係俾你每次抽一張出嚟。咁你試下抽啦，抽第一張港幣10蚊，好擺翻落去。第二張一抽，50蚊美金擺翻落去。第三張抽出嚟，哇，5萬蚊印尼盾咁樣擺翻落去。嗱，每次你都抽出嚟嘅，你可唔可以大概 estimate 到呢袋嘢有幾多錢啊？要抽得夠多次，應該會 estimate 到越準確。冇錯，呢個情況咧其實係好吊詭嘅，因為你有機會抽翻同一張噶嘛。係啊，或者你有機會好唔好彩咁係咁抽啲好少錢嘅錢出嚟噶嘛，即係譬如印尼盾啊，或者你抽啲即係可能面值比較低嘅錢出嚟噶嘛。咁但係只要你抽得夠多，然後 record 你抽嘅錢裏面平均嘅面值咧，佢就應該會越嚟越接近你袋錢嘅平均面值啦。咁所以你乘翻100就可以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做學你話齋就係呢個 statistical sampling 啦。係我哋有陣時喺即係做要調查，譬如全香港平均收入咁樣，咁我哋冇辦法每一次都做一個全港嘅普查，因為用好多時間啊，好多錢。但係咧我哋可以只要一個足夠大嘅 sample 咧，咁我哋就能夠可以話呢個 sample 能夠表達到呢個 population 啦。咁呢個咧就係 law of large number 啦，大數定律啦。咁嗱呢個咧當然係一個好重要嘅定律啦，咁樣。咁但係我哋當然就 expect 所有嘢咧都會 follow 啲 norms 啊，譬如平均佢應該係擇公字一半一半，我咪 expect 佢會係一半一半咯。咁但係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啲好低機會率發生嘅嘢都發生嘅咧？例如我冇帶 SD 卡，呢個係好高機會率啊。Murphy's Law 咁啊，係咯，就係當你講完我唔會有人身安全嘅時候，跟住就響呢個火警鐘咯。係講一個咧，我最近聽過呢啲好低機會率發生嘅事情，但係佢發生嘅一個 example 俾你聽啦。咁咧就喺1980年咧，有個女士咧就叫做 Maureen Wilcox， 佢係美國人嚟嘅。咁咧佢就買呢個六合彩券啦。咁咧佢就買咗2張六合彩券，就買咗一張係麻省即係 Massachusetts 嘅 lottery ticket 啦，即係彩票啦。然後買咗一張咧Rhode Island 中文咧係羅德島州嘅 lottery ticket 啦。係咁咧佢買完之後對咯，一對，哇中晒！哇有冇咁？即係佢唔能夠相信係佢中晒兩邊嘅 ticket， 因為你中一邊 lottery 好低機會啦，中咗另外一邊都好低機會，都中晒。不過佢望真啲，係佢麻省嗰張嘅 lottery ticket 嘅 number， 佢買咗 Rhode Island 嗰張中嘅 number，Rhode Island 嗰張嘅 lottery ticket 佢買咗麻省佢中嘅 number， 即係佢調轉咗兩 set number， 但係兩 set 都中嘅。Oh no！ 係好惡劣呢件事情，即係你只係嗰兩 set number 調轉咗，你就可以贏晒兩邊嘅彩票啦。但係佢同時間中晒，但係調轉咗1蚊都攞唔到。So sad， 係咪好恐怖啊？但係呢件事咁 improbable 咧，都會發生嘅。點解咧？咁咧就 introduce 呢個統計學上面一個好正嘅名，就叫 law of truly large number。頭先嗰個係 law of large number 嘛，大數定律嘛，呢個係真係夠大嘅數嘅定律咁啦。真大數定律。咁佢嘅意思係咧，任何好低機會率會發生嘅東西都係會發生嘅。Eventually， 呢個就係個定律啦。冇錯。咁個原因係咩咧？個原因咧解釋得好清晰嘅，就係呢啲咁 improbable、咁低機會率會發生嘅嘢咧，係好難唔發生嘅。我真係冇講，係咯。好嗱，解一次俾你聽先。嗱，假設
我而家玩緊撲克啦，即係啤牌啦。咁其中一種玩法就係嗱，呢5張牌咁大家鬥大啦。咁有可能係有2 pair，可能有俘虜，可能係蛇咁樣啦。咁最大嗰個 hand， 即係最大嗰副牌叫咩名咧？同花順係同花順，仲係最大嗰個同花順就係葵扇煙、葵扇 king、葵扇女、葵扇 jack 同埋10咁樣啦。咁呢個咧外國就叫 royal flush 啦，就係最大嗰隻同花順。咁有幾多機會你一派咗隻牌落你隻手度就係同花順咧？你估下個 magnitude 啊，係幾多分之幾啊？大約你估下係幾萬、幾十萬、幾千萬、幾百萬啊？分之一？幾萬？係啦，個答案咧就係幾百萬分之一，係2598960分之一。OK，咁我個比例好低咁啦。好，咁但係會唔會有機會呢件事一派落手就會發生呢？咁槍收咧，我哋可以用翻一開頭計 birthday paradox 嗰個方法計嘅。咩意思咧？嗱，我哋可以想象咧，有一個人佢一攞到副牌就係同花順啦。咁頭先講咗機會率好低啦，咁係少咗點後7個位嘅0.000000384咁樣。咁假設而家有10個人，呢10個人如果我想計其中有一個人一攞到手就係呢副最大嘅同花順，咁點計咧？就好似頭先呢個birthday paradox 咁啦。我計第一個人攞唔到呢副同花順嘅機會率係幾多？咁攞唔到係幾多？應該好大啊！係就係一減頭先嗰個一減幾百萬分之一。冇錯，就係頭先嗰個一減2598960分之一呢個數字啦。第二個人都攞唔到咧，就係 exactly 同一樣啦，即係乘以同一個呢個數啦。第三個又係啦，咁如是者10個人都攞唔到咧，就係一減呢個259萬呢個數啦，分之一呢個分數嘅10次方。咁 which 咧都係一個都係一個好接近1嘅數咧。咁但係如果至少一個人有呢副牌咧，就係好似頭先咁啦，就係一減呢件所有人都攞唔到。如果10個人嘅話咧，佢就已經比頭先個情況大咗10倍啦。咁如果有100個人咧，又會大約多10倍。咁你估下，我要玩幾多次呢副 pair 牌，我先會有1% 機會，至少其中一個人攞到呢副最大嘅同花順。嗱，講多一次啊，呢副同花順出現嘅機會咧係260萬分之一大約啦。你估大概有幾多個人一齊玩，至少有一個人攞到呢副最大嘅同花順嘅機會率係1% 咧？即係明顯1% 有嘅咁。我想問咧，我哋係假設一副無限張牌嘅 pair 牌啊？我哋假設係輪流玩嘅，每人係用緊一副新嘅 pair 牌嘅。啱啱你講生日嗰個 paradox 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每多一個人咧，個機會率嘅上升咧，係咪唔係線性嘅嚟噶？係有少少向上彎嘅線嚟。係啊，佢唔係 linear 嘅。咁所以我估喺呢個 pair 牌嘅情況都係咁樣咯。咁所以比我哋想象中少嘅人，已經可以將呢個200幾萬分之一嘅機會變成1%嘅機會。係，你估幾多？咁所以應該係少於幾萬人，即係我估幾千次。嗱，我估個 approximation 係類似嘅。如果大概1000次咧，就會去到0.03%。OK，咁所以咧1% 咧，大約咧就係26000個人。OK， 但其實都唔係好 far off 啦，即係我哋腦裏面覺得呢件事好 improbable 啊嘛。但係如果我想佢有1% 發生，我2萬個人就夠噶咯，2萬零個人。咁係咪即係我呢世人玩2萬次鋤大啲有1% 機會會開到呢個 Royal Flush？ 係啦，冇錯，所以都係好低嘅，其實都。咁我哋去到一半啦，一半咧就大約咧係180,000,000180萬次啦。喂，等陣先，一開始一次嘅機會咧係200幾萬分之一，係你要玩100幾萬次先至有一半機會。Oh no， 我嘅人生會花喺其他更加好玩嘅嘢上面。冇錯，我中意玩鋤大啲，未至於中意到玩幾百萬次。係冇錯，所以其實咧你自己會發生呢件事情嘅機會率咧係都係好低嘅。I'm so sorry 咁樣。OK， 即係中六合彩都係機會好低。冇錯，但係個問題係唔係冇人會中六合彩咧？
或者喺呢個情況下，係唔係冇人會抽到個手牌咧？個 turns out 就係大部分情況都唔係咯。例如你覺得乜嘢幾多嘅 percentage 就係基本上係一定發生啦？即係 almost certain。80、90，我哋當80啊，好冇？好。咁所以如果我想個機會率係80% 咧，我就需要418萬次嘅啫。嗰隻係啦，冇錯。你腦裏面大概諗下，今年將會玩 Podcast 嘅人數，全球乘翻佢哋每晚會玩 Podcast 嘅數目，乘翻今年會玩幾多日 Podcast， 呢個數同幾百萬相比，我相信應該大好多咯。係咯，因為你諗下 Las Vegas 一晚有幾多人喺度玩緊，佢哋唔停咁樣玩，同時間唔係淨係得一間賭場，所以其實幾百萬個 hand 咧，其實唔係一件咁難 achieve 嘅東西嚟嘅。如果係講緊一個賭場或者全世界嘅話，咁所以咧，譬如我哋講緊我哋要佢發生嘅機會率係90%，咁咧就大概要600萬次嘅啫。意思即係話，啲 rough estimate 可能一年裏面咧都至少會有一次咁嘅事情發生嘅。所以大家新年睇下大家嘅手氣好唔好？去下賭場，我唔係鼓勵大家去賭錢。我覺得個概念咧係完全即係 exactly 呢樣嘢嘅調轉，就係咧呢啲咁好彩或者唔好彩嘅事情，係咪總係會發生喺你身上面咧？答案係唔係，但係佢一定會發生喺 somewhere else eventually。即係搭飛機會唔會墜機咁係嘛？希望唔會啦。咁呢啲係咯，但係都總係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噶嘛。但係會喺你身上面發生嘅機會率咧，都係好低嘅咁啊。咁所以咧，去到最尾咧，呢個咧就係 law of truly large number 嘅精髓咧，就係任何細 probable 會發生嘅嘢咧，都會發生，只要足夠時間同埋足夠人去做呢樣嘢咧，就會發生啦。咁最尾咧，同你講一個 my favorite story of about a coincidence， 即係我一個我覺得同巧合有關，即係我最中意嘅故事。就係當年咧，印度咧係大英帝國統治嘅。咁所以咧，印度咧附近有座山咧就好高嘅，咁所以咧英國咧就好，因為統治緊嘛，就好想 map 晒成個印度，咁就要爬呢座山啦。咁呢座山其中一個峰咧就叫 Peak 15，就係今時今日嘅珠穆朗瑪峰啦。係啦，OK，講緊嘅年份咧係1850年，咁咧就有一隊英國嘅 team 咧就俾一個測量嘅官去 hire 咗啦，咁咧佢呢個測量嘅官咧就叫做 George Everest 啦。係 named after 一個人嘅，我唔知。係啦 ，Everest 呢個字咧就係即係珠穆朗瑪峰呢個即係 Everest 啊，就係來自呢個官啦。咁呢個官係冇去過呢個峰嘅，其實都。佢純粹係俾錢派啲人去嘅啫，咁係啦，咁所以即係好多爭議話應唔應該叫佢做 Mount Everest 啊，咁後話啦，咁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 team 個名啊，因為咧你要度啲嘢有幾高，冇我哋而家有 GPS 咁正啊嘛，即係唔會啦咁所以你真係要去到個地方，然後用計數嘅方法咧去度啲嘢有幾高嘅，咁嗰個 team 咧或者嗰個 project 咧就叫做 The Great Trigonometrical Survey of India 大三角學測量係 Trigonometry，come on 就係 sin cosine tangent 啦。咁佢最大粒個人咧，即係個 chief computer，即係計數嗰人就叫 computer 啦，就係叫 Rehana Sekdar，就係一個印度嘅數學家咁啦。咁咧佢就即係負責呢個測量，要數學家攀雪峰啊，係啦，就負責呢個測量同埋呢個計數啦。下次派你去啊 Keith 我可以Google 咁 search 俾你。真係係啦，有個傳說咧就話咧佢哋度完啦，即係搞咗好耐。其實佢即係喺唔同嘅地方測量一次，然後就攞個 average 啊，佢哋就計到個高度係29,000尺 exactly。就係 exactly 佢有個 number， 即係總之用佢哋嘅科技，佢哋就計到係29,000尺 exactly。有冇計錯數啊 ？check 咗好多次都係29,000尺噶啦，咁諗住 publish 噶啦，但係佢哋又覺得，哇！我搞咁大壇嘢，度咁多嘢 ，publish 29,000尺，
啲人就以為我哋係一個約數嚟噶啦，求其寫落去，求其寫落去啦，一定係或者大約係29,000尺啦。唔係，我哋搞咗好耐，係 exactly 去到 the nearest foot 喎。於是佢哋 publish 嘅時候，即係 according to legend 啊，佢專登加咗2 feet 落去，所以 publish 就係29,002尺。哦，咁最後係個正確答案係咩啊？即係有新啲科技。當然之後就發現唔係呢個數啦嘅啫，即係有科技嘅時候就都差唔幾嘅啫，即係都係29,000 something feet 咁啦。咁但係因為珠穆朗瑪峰真係越嚟越高噶嘛，咁所以就係即係 keep 住會變嘅咁。咁但係 turns out 咧，呢件咁 improbable 嘅事咧就係29,000尺 exactly 係咪真噶咁樣？turns out 係會有可能發生嘅。諗下全球咁多個山，全球咁多嘢要度，有啲嘢係 exactly 啱啱好 to 1 decimal place 或者 to integer to 2 decimal place 係 exactly 係一個整數咧，呢件咁 improbable 嘅嘢咧係應該會發生嘅。係啦，咁樣咯。咁所以 conclusion 咧就係可以下次咧，如果有人話俾我哋聽，有啲嘢咧佢哋 experience 咗，佢哋經歷咗係highly unlikely， 即係基本上冇可能會發生。例如佢突然間喺呢條街度見到聖誕老人啊咁樣，咁 highly unlikely 啦咁樣。係咁咧，記住就係任何 unlikely 嘅嘢咧都有機會會發生嘅。咁所以請大家咧唔好首先就同佢講啊，係冇可能嘅，唔會嘅咁。你可以同佢講嘛，都有呢個可能性嘅，不過非常大嘅機會。佢唔會發生喺你身上咯。One-liner fun fact，Key，你可唔可以靠冥想去減肥？好似啊，有機會冇可能，但係佢係總冇。我希望佢可以啊，唔係真係得啊嘛。乜但係嗱咁樣先，意思係我就咁瞓覺，我都會消耗卡路里嘅，計唔計先？係嗱，其實我主要想講咧，就係個腦究竟用幾多卡路里？哦，咁呢個你知唔知啊？個腦用幾多卡路里啊？你可唔可以俾 multiple choice 我估啊？嗱，我俾少少 reference 嚟啦。好，個腦嘅重量，腦部嘅重量咧係佔身體嘅重量嘅2%。2% 重量。咁嗱，其中一個量度嘅方法就係用幾多氧氣咧，因為要用氧氣先至做到嗰啲新陳代謝，係先至可以將 glucose 糖分變成能量 ATP 啊嘛。係咁個腦係消耗身體入邊嘅幾多 percent 嘅 oxygen 咧？幾多 percent 嘅 oxygen？ 係啦，咁咧選擇題好係2%、5%、10% 同20%。2%、5%、10% 同埋20%。係啊，嗱，你咁樣問咧就一定唔係2%啦。係，咁20% 又太多咯，因為我身體有好多，即係真係唔知。會跟住我揀完之後，你話我四肢發達頭腦好簡單嘅，諗下先。我估中間啦，但係其實10% 都好多啦。我估10%。答案係你個腦會用身體1/5 20% 嘅 oxygen demand。Come on，係啊，你個腦就算你唔諗嘢，唔簡單喎都好嘥力嘅，好嘥氣，名副其實嘅嘥氣。呢個20% 係 baseline 嘅，係啊，講緊係冇諗緊嘢都用緊20%。係啊，哇！喂，咁可能可以 explain 到點解我有陣時以前我做完一份卷咧，或者考完試我勁肚餓，會唔會因為呢個原因啊？因為我用咗好多能量。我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嘅最都幾 sad 嘅就係不幸地咧，你諗多啲嘢或者你諗幾多嘢，同埋冇諗嘢都係冇分別嘅。What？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你唔可以靠用努力去消耗卡路里。即係諗多啲嘢唔會用多啲卡路里，諗少啲嘢都唔會用少啲卡路里。係啊，咁諗嘢都幾抵啊！即係橫掂個腦都用咁多能量噶，應該諗多啲嘅，大家係咪？你都咁幾 positive 去 take 呢個 message？ 唔係咩？即係我初知道呢個 fact 嘅時候咧，都有啲 sad 嘅，即係我咁辛苦溫書，溫咗成日書，都冇用多咗 energy。哦，當然我嘗試揾個 evidence 出嚟，唔同網上嘅來源，我都嘗試揾可靠嘅來源啦，都冇講一個好準確嘅數字。有啲就話冇多到，有啲就多少少，即係無關痛癢嘅少少。咁但係總之整體嘅答案都係
你唔好靠努力去減肥，你要努力去減肥。係啦，都係食少啲嘢，做多啲運動。哦，唔係啊，但係我都覺得咁其實都幾抵咯，大家多啲用多啲個腦咯，因為橫掂都係 consume 你咁多 energy 啦，咁啊應該多啲思考下。做下啲有貢獻嘅嘢啊，唔好嘥，或者聽下一啲會令腦袋豐富啲嘅 podcast 啊，就好似呢個啊，係我哋可以 tag 個 tagline 就係 GMG Science 唔會嘥你啲努力，因為你做乜嘢都唔會嘥，係啦，唔需要用力都聽到嘅 podcast。哇！跟住係我講多個 fact 就係比起其他器官個腦係用多10倍嘅 energy， 即係 by mass 啊，係啊 oxygen demand per mass 佢嘅嗰個器官嘅 density 即係肺咁係全部空氣嚟嘅，係啊，咪同埋都 depends on 嗰個器官做咩嘅啫係嘛，即係皮膚應該會冇乜嘢做。譬如係咯，譬如個心應該會用多啲能量，係咪啊？定係都冇關係啊？有關係，咁所以你做運動先消耗到卡路里噶嘛？係咯，譬如肌肉，你用得越多，就會越用得多越能量。所以腦袋係人類好寶貴嘅東西，大家好多資源都擺咗個腦袋度，所以大家就要用多啲啦。耶！科學一齊搞。Got something for GMG 呢個 session 係大家可以去我哋 IG @GMG Science 入邊嘅限時動態精選度揾翻科學一齊搞，或者去 hello.gmgscience.com 你就可以 share 你嘅任何意見諗法俾我哋聽噶啦。咁咧今日咧我哋收到一個留言咧喺 IG 咧就係阿 Tracy Chan 啊，咁咧佢就話咧唔記得咗我幾時介紹，但係咧佢玩緊我介紹嗰隻 game 就叫做 Chants of Sana。然後咧2日就玩完啦。Ablona，你有冇印象係咩 game 啊？我有印象，係好似要破解一個alien， 係破解一個語言嘅 game 啊。係啊，咁咧佢就話真心好玩，同埋 ending 好有意思咁樣，咁就推薦俾大家。所以我都話呢個係一個 gaming 嘅 podcast 嚟噶啦。哇！我呢個完全唔打機嘅，我突然間好咗個 gaming podcast。係啦，咁啊，大家都有興趣都可以download 落嚟玩啦。我 Steam 同埋Switch 啊，即嗰啲都有噶啦。咁係一個好正嘅 game， 同埋即係佢係講緊點樣你破解一個 language 咁樣啦，一個語言咁，所以都少少用腦，但係又好玩。但係大家都知道啦，用腦係唔嘥 calorie 噶嘛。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玩，係幾好玩嘅。係同時間咧都係，如果大家有啲咩 game 係正，好似呢啲咁嘅 puzzle game，你覺得我哋應該會有興趣玩咧，都推介俾我或者 Ablona 聽，但我哋都可以試下，然後介紹俾其他人聽。又係時候拉票啦，唔知大家係用咩 app 嚟聽我哋嘅 podcast 咧？如果你用 Spotify 或者 Apple Podcast 或者任何你聽緊嘅 podcast， 你都可以留翻個5星 review 俾我哋。而如果可以打留言嘅 review 嘅話，我哋可以提議你打究竟你而家喺邊度聽緊我哋 podcast 咧？即係可能喺廚房切緊嘢嘅時候，唔好切親隻手指。係啊，哇，好正啊！我好想睇到大家究竟喺度做咩。原來係喺度尾緊夾嘅時候，咁都幾好啊！好似係啦，咁大家喺 Apple Podcast 嗰度咧可以留個 review，咁話俾我哋聽，你呢刻做緊咩咧？咁你可以話 Hello from a kitchen 咁，或者Hello，我而家喺度洗緊衫咁。係，咁我哋就統計一下之後，我哋下一集就睇下可唔可以，或者下2集睇下可唔可以介紹俾大家聽，究竟 podcast 仲新上係點咧？究竟大家喺度做緊乜嘢嚟聽緊我哋嘅 podcast 咧？咁係啦，就係咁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不過我都明白有啲聽眾咧唔係用 Apple Podcast， 所以留唔到 review 嘅，所以唔緊要，你都可以 DM 我哋話俾我哋聽究竟你喺度做緊啲咩咧？咁等我哋都可以知道一下，同埋幻想一下我哋嘅聽眾究竟係咩情況下聽緊我哋嘅 podcast 咧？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大家可以喺 Instagram @GMG Science 搞乜咁科學揾到關於今集嘅圖片同相。如果大家中意喺 YouTube 聽 podcast， 都可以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GMG Science 收聽，隨時會有 bonus content 噶。覺得呢個 podcast 正嘅話，可以喺 Apple Podcast、Spotify 或者其他你聽緊 podcast 嘅 app 留個 review 俾我哋。
仲有要話俾你啲朋友聽啊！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嘅個人 IG 揾到我哋，我嘅係 @_doctor_u，Keith 嘅係@Keith.Poon Sir，或者去 hello.gmgscience 嘅科學一齊搞，留低你嘅任何查詢、意見、鼓勵。我係讀生物嗰個 Abelona U，我係讀數學嗰個 Keith Poon，而我哋嘅後期製作係阿朗。我哋下集搞乜咁科學再見，拜。